三澳門帶你躍進高速 3G 時代，三澳門特約天氣報告。歡迎收睇由三澳門特約嘅天氣報告。今日咧又輪到我 Emily 同大家講下今日7月14號嘅天氣咯。睇睇先，今日嘅天氣咧就係炎熱多雲，部分時間有陽光，相對濕度係介乎喺52%到81%之間，氣溫係介乎喺攝氏26到32度，吹微風。今日嘅空氣質量指數係介乎喺18到32，空氣質量水平係屬於良好。預測聽日空氣質量指數，路邊監測站、高密度住宅區同埋一般性嘅監測站都係10到30，空氣質量水平係屬於良好。唔該晒 Bobby 話咧，聽日天氣係多雲同埋有驟雨嘅。我哋一齊睇睇衛星雲圖啊！預料位於中國南海北部嘅低壓區將影響本澳嘅天氣。而家一齊睇睇未來嘅天氣先啦。聽日星期三嘅天氣咧就係多雲，間中有陽光同埋有驟雨，氣溫係介乎喺攝氏26到30度，吹溫和至和緩嘅東至東南風。星期四同埋星期五咧都係多雲，間中有陽光同埋驟雨，氣溫係介乎喺攝氏26到31度之間。而星期六嘅天氣咧就係酷熱，大致天晴，氣溫係介乎喺攝氏27到33度。一齊睇睇中國各大城市嘅天氣啊！北京係多雲，23到34度；上海係有驟雨，28到34度；台北都係有驟雨，27到35度；廈門係有雨，26到31度；而廣州咧就有驟雨，26到34度。而亞洲各大城市方面，首爾係有雨，22到24度；東京多雲，24到31度；馬尼拉係有雷暴，25到31度；而曼谷都係有雷暴，26到33度。新加坡係多雲，25到32度，而雅加達咧就係多雲，24到33度。最後睇睇歐美各大城市嘅天氣預測。好啦，話咁快，今日嘅天氣報告又報告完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